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咧，就係香港甲組足球聯賽嘅榜首大戰啊，就係着住紅衫嘅南華對住咧着藍衫嘅傑志嘅呢場波咧，傑志暫時咧係落後緊南華3分嘅。我哋睇到啊，南華31號嘅鄭禮軒啦，同埋佢嘅前鋒拍檔28號嘅史高斯嘅。好啦，上半場開波啦。哇！呢球波咧喺中場咧有個混戰之後咧，就俾呢一個嘅佐迪啊一路冇埋去啊，跟住哇喺兩個一齊夾埋去之下咧，就球證咧就話南華嘅球員犯規，咁啊有個自由球啦。咁啊門將葉鴻輝喺度度住個人牆啦。隊長林家偉一射埋去，哦靚啊！死角入網。上半場只不過開波3分鐘啫，傑志咧憑住林家偉呢一個咁靚嘅罰球係領先1-0嘅。哇！傑志嗰啲球迷啊，即刻咧揈曬佢哋啲大旗啊！繼續係傑志嘅攻勢喎。呢個波轉方向轉得靚啦，轉咗嚟咧左路啊，俾咗9號嘅梁子成，跟住curve埋去。哎呀，咁樣咧，居然兩個都夾唔到呢個佐迪啊！俾佢頭槌1點入網啊！14分鐘咧，傑志係領先到2-0咯喎。好啦，到南華攞翻啲攻勢啦，左路啊空曬嘅郭建邦一路推埋去。跟住呢球波，哎呀解圍又唔遠喎，史高斯又回翻俾郭建邦，郭建邦咧又交翻俾史高斯，跟住一curve埋去，門前咧徐德帥咧係鬥入咗個波，但係好可惜呢球波係越位嘅，所以咧係唔可以替南華咧係追翻較接近嘅紀錄。繼續係南華嘅攻勢，又係交過嚟呢個左手邊鄭禮軒，呢個直線靚啦，史高斯過曬。哎呀！但係佢得隻左腳啊，撩過咗龍門之後咧，其實個波都唔會入嘅。係呢球波，如果佢有右腳咧，就好好多啦。睇下呢球波咧就係3號嘅丹尼，哇！徐德帥咁樣去踢人啊！球證唔俾黃牌你都真係對唔住自己啦。哇！睇下鄭少聰幾勞氣啊！好啦，自由球一腳埋嚟，哇！俾林家偉啊頭槌頂入。上半場33分鐘咧。林家偉已經梅開2度啊！睇傑志係頂成3-0啦。咁上半場咧就係3-0，傑志領先緊嘅。好啦，下半場睇下南華點樣反撲啦。郭建邦呢球波一交出嚟，咁啊俾阿劉傳坤解圍啦，即刻嚟一個快嘅界外球抌咗出嚟，俾咗史高斯，即刻鬥埋去，跟住龍門咁樣撲，哇！一手啊交咗俾咧後備入替嘅陳少琪啊，頭槌1點入網。下半場58分鐘咧，南華追翻一球啦，3-1。呢球波黃振鵬咧要負好大嘅責任啦。好，睇下徐德帥先，過咗一個，過埋第二個。哇！呢球波，跟住見到咧5號嘅羅沙道跌咗喺度，但係見到徐德帥咧係踢到佢嘅。哦，2黃1紅，慘啦呢次喺71分鐘啊！徐德帥咧係2黃1紅被逐離場啊！南華咧落後2球之下，仲要打少個，哇！形勢真係好慘啊！好似呢球波左路一區埋嚟，完全冇人 mark 嘅佐迪咧，75分鐘啊，頂成4-1啊！哇！我諗南華都應該大勢已去啦呢次，因為咁樣咧係俾人哋再頂入一球。好啦，睇下南華可唔可以極力反撲呢球波？史高斯一控定，跟住用佢嘅 CIQ 右腳啊，一個半窩你拉埋去網頂而入啊！84分鐘咧。射成2-4喎，咁又唔好話南華冇機會喎。好啦，到呢個補時階段咁上下嘅時間啦，黃展雄開呢個角球出嚟，跟住邵琪攝到個靚位頭槌一作入網啊！梅開2度90分鐘咧係頂成3-4嘅紀錄，但係呢場波咧都係以3-4咧輸咗俾傑志，全失3分嘅。呢場波完咗之後咧，教練金判坤同足主羅傑成會見傳媒。金判坤表示，因為近期出現胃酸倒流，瞓唔到覺啊，感到自己嘅身體機能咧有好多問題嘅，所以決定咧立即飛翻去韓國作詳細嘅身體檢查。咁佢又會以身體為先啦。而南華足主羅傑成咧就表示咧虛位以待，等金判坤咧好翻之後咧翻嚟香港執教嘅。我哋翻嚟咧睇翻香港足球聯賽啦，咁咧就係天水圍飛馬對住晨曦嘅。佢着黃衫嘅天水圍飛馬啦，粉紅衫嘅咧就係晨曦。晨曦今季咧個表現就唔係咁好，睇下呢場會唔會有好表現啦。喺上半場開始啦，大腳踢個波出嚟，哇咁樣漏咗啊！跟住咧就係高凡立定，跟住回後俾咗黎耀昌睇到定晒，跟住佢個波埋嚟，高黎路一頂，哇頂翻中自己人，帶翻去後邊呢球波好彩龍門啊！陳達新出嚟出得快啊，高凡如果唔係咧就可以跳入空門啦。呢個波咧陳達新仲唔小心踢中咗高凡添。跟住呢邊咧就睇翻啦，晨曦嘅有個角球攻勢，
一槍埋嚟遠處，跟住就俾從後嘅20號施華頭槌一頂入網啊！上半場9分鐘咧，晨曦係先開紀錄嘅。睇翻呢，天水圍飛馬呢個角球攻勢啦，麥寶美啊咁樣作落地下咧，跟住個波係彈高咗，浪費咗呢一個黃金嘅機會啦。一個自由球，大腳鋸埋去，跟住卡爾一攝埋去，哎呀！呢球波究竟入咗未呢？球證就話入咗啦。咁啊，32分鐘咧，卡爾呢個頭槌替晨曦啊頂成2-0啊！嗱，其實我哋咧可以慢慢睇翻呢個慢鏡。嗱，佢攝埋去頂到個波，龍門拍咗落地，跟住彈埋去。其實個波入咗白界未咧？應該就入咗㗎啦。咁呢球波咧，球證係判得啱嘅。上半場咧，晨曦咧2-0領先緊到下半場啦。呢球波咧，李明一路推埋去都冇人掹喎，跟住再交俾咧卡爾，卡爾睇到定晒。一拐過咗個後防之後，窄位咁樣都射入啊！哇！呢球波龍門李漢浩啦，真係有少少問題啦。下半場60分鐘啊，卡爾梅開二度啊，領先到3-0咯。睇天水圍飛馬呢次又點啦？後備入替嘅李康廉啊，呢個波其實撞埋佢撞得好靚㗎，好可惜係過唔到門將嘅陳達新嘅啫。跟住咧又俾呢個羅拔圖咧係將個波踢出去界外㗎。哇！晨曦有一個突擊嘅機會喎，後備入替嘅曹幸飛。一拐過一個之後，跟住呢個直線交咗俾呢個凌松啊，射埋去入網，4-0。下半場78分鐘，結果呢場波晨曦係4-0擊敗對手，全取3分㗎。好啦，睇翻聯賽榜先啦。咁傑志贏咗南華之後咧，就同得22分，得失球差好啲啊，排第1，為南華排第2，天水圍飛馬排第3嘅。睇翻榜尾方面啦，港會琴日輸咗俾4海流浪之外咧，仍然係得2分喎，要加倍努力啦。咁啊，射手榜方面咧，4海流浪嘅比圖同埋傑志嘅佐迪都係9球咧，排喺榜首位置嘅。睇下下週賽程先啦。咁聽日有公民對傑志啦，同埋天水圍飛馬對和富大埔嘅。下個禮拜咧有銀牌準決賽，有4海流浪對公民同埋南華對和富大埔。